已經關晒門㗎啦，咁一開門其實出唔到去。咁我樓上樓下都開始燒緊，咁臨尾即係甩煙嚟，咁消防員就用雲梯喺窗口嗰度救咗我出嚟咯。我個棚火燭啊！我諗我嗰層有啲單位有個老人家係走唔到，我因為門口我聽到有人喺度嗌咯，咁但係都好似救唔到咁。我就因為冇客出咗去走廊，就拖到兩個人入咗我單位嗰度先。即係有兩個人年紀大啲，又拖咗入我單位嗰度先，咁咪一路去幫佢哋咯。